那先見九八七加出呢個師傅所數4天29節，冇要廢位，從也求你出；冇要冇탕嘅位，從也求你出。因為到自家嘅求法出都係從心中度啲來嘅。嗱，但係呢，因為到自家講出嘅求法係講我冇탕嘅位。phải vậy bởi tật sự tự nhiên nhân các ngược tật到上帝嘅恩典，所以嚟講上帝喺自家心中度理出嘅求法，而要好嘅法，而要本人真心，要本人得福，因為自家心中呢啲都係上帝嘅靈心靈而嚟度hết。啊，出呢個熱歌靈陀36節อันยอง講到，佢一個見書門時間已經啲係冇寫自家嘅心中裡上帝嘅靈。而你心中度理hết，所以是個心中唔要垃圾，心中唔要廢位，因為到心靈你度hết，心靈係hết強啊，所以個心中度你係要好嘅心，唔要是非嘅位，係要祝福人嘅位，係要本人真善嘅位，要本人得福嘅位，因為心靈才嚟到，阿門。